呢度咧9點鐘會有 live band 嘅，依家準備開始啦。係佢係每逢禮拜6日咧先至會有 live band 嘅9點後，平時就冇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清楚先啊！哇！我哋個 cocktail 到咗啦，好靚啊，神燈咁樣啊！但係個味道啊，唔知咧好唔好飲啊，真係。呢個時候啱啱好，呢間餐廳嗰個 live band 就準備開始。其實有啲咩成分啊？頭先我冇睇清，因為咧佢個 menu 係 QR code 咧，跟住然之後要用電話睇，其實啲字好細隻。係咪有啲土味啊？係。橙？橙。反而酒味唔係好濃咯，但係好易入口。得2份餐具啊。佢個服務有啲麻麻地，同埋服務有啲麻麻地。係啊，好似咧，我哋啱啱入到嚟坐嘅時候咧，問佢餐牌喺邊度，佢先指俾我哋睇，原來有個 stand 咧係。有 QR code 喺度，咁就掃嗰個 menu，但係掃嗰個 menu 咧，又唔係俾你落單嘅喎，就係俾你睇 menu 嘅啫喎。嗰啲燈光又好暗啊，係啊，好暗，即係好辛苦咯睇得。但係佢啲碟幾靚，係啊，啲餐具好靚嘅。佢係有少少嗰啲咧中東啊、印度嗰種花紋咁嘅效果。其實呢度算好，因為佢嗰啲 live band 咧係算係即係唱翻啲廣東話嘅喎。因為有時咧嗰啲好似尖沙咀嗰啲 live band 咧，通常都係可能唱嗰啲英文歌多㗎嘛。試下啦你。買咗啲杯咩？我都唔係買啲杯，係我都唔係買啲杯，因為你隔離嗰杯咩嘢嘛，有比賽嘢。哦係喎，咁你使唔使問佢啊？算咯，你飲下。哇！呢杯係你開頭想揀嘅喎，但係見到白蘭地唔想嗌啫嘛。好似藥水係啊，最真嗰陣味，你知唔知啊？試下咯，試下。好似藥水咁樣。我最憎呢啲啊，即係嗰啲 Hoegaarden 嗰啲 friend 嚟，都係飲翻呢個神燈先。我陣間可以唔好揀呢一杯，除非中意白蘭地。呢個係叫做朱古力毒藥嚟嘅。哇！真係毒藥啊！係啊，真係毒藥咁樣味啦。跟住嗌咗披薩，一黑松露嘅雪條。我哋個小食評館到咗啦。有啲蝦片，跟住蝦餅啊、魚餅。呢個咧係士拉沙辣椒醬，跟住呢個係泰式甜酸嘅。有啲串燒啊，同埋有嗰啲係咪炸魚皮咧？我估要試下先知。呢個就係嗰個海膽山龍蝦汁闊條麵啊。pizza 就係中規中矩嘅 pizza，好特別驚豔，但係又唔難食。呢杯嘢點搞啊？咁慢慢飲啦。係啊。可能等佢啲冰溶咗之後咧，會易入口啲嘅。我開頭以為呢度會唱英文歌啊。係啊，我都以為係唱英文歌。唔係咯，我冇諗過唱廣東歌。咁都冇問題嘅。唔係，但係好係我哋年代嘅歌。佢唱嗰幾首都係。不過原來牛扒本身都有跟份細薯條，我哋又嗌多份薯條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因為本身跟嗰個薯條係冇黑松露醬噶嘛。咁樣諗個內心又 OK，同埋我覺得我哋都食得晒嘅。我覺得睇落去個份量。先生牛扒先，呢個有羹嘅，你嗌咗中間嗰啲牛扒俾生日啊，蝦皮先生，蝦脆脆。蝦片應該好難出錯嘅，其實佢擺咗好耐噶嘛，你知㗎啦，即係啲可能抬出嚟都唔係新鮮。唔係佢係切擺可能擺好耐，跟住然之後而家淋上之前再翻炸一下，因為佢係你見到佢有啲油光喺面，你應該係即刻再翻炸。佢呢個咩醬嚟嘅？佢唔係黑椒醬嚟嘅，有少少無味。
樣都冇。但係佢叫做俾咗3個選擇你咁樣咯。個牛扒佢就有啲粗鹽啊，跟住有啲芥末，同埋有嗰個類似蘑菇醬咁樣嘅嘢。但我覺得幾好食，個筋咯好腍。嗰個 pizza 咧，我有少少想反應。咁佢有8嚿啦，跟住你食2嚿都有帕瑪 ham 㗎嘛。咁啱阿師拎俾我嗰啲咧，係2嚿都冇啊！我齋芝士嚟㗎，因為佢根本都平均分佈唔到8嚿啊！你明唔明？即係可能一塊，即係佢冇可能每塊 pizza 都會有嗰個帕瑪 ham 咁變咗。跟住我又唔食火箭菜喎，咁我就會變咗食個普通嘅芝士 pizza 咯。好食，正常嘢咯，冇乜特別啊。咪試下個串燒好辛苦，終於分咗出嚟啦。跟住然之後個牛咧，我頭先分嗰時感覺上好似有啲硬。係咩？試下先。你叉落去就知㗎，你 feel 到嘅，可能同個牛扒太大分別咧，所以你會覺得係好實個感覺同埋同呢個差。係啊，同我差好遠啊！但係又唔係話嚼唔到落去要攣嗰種感覺咯。乾咗啲啫，係咪？你試咗呢個未啊？試完之後都唔知係咩嚟，有少少似魚皮，但係又賴咗少少咩啊魚？講緊呢一條肉啊！好有油脂嘅味咯，但唔知係咩。但係佢呢個意粉就冇乜料啦，佢唯一嘅料就係海膽。係啊，即係佢龍蝦又冇嘅，即係龍蝦汁嚟噶嘛，跟住得啲番茄湯咁樣咯。跟住佢呢個意粉其實係冇肉嘅喎，如果你不過嚟得呢度，依家咧，我覺得咧嚟呢度咧係食個氣氛環境，佢啲嘢食係好多。係冇錯。有嘢慶祝啊、打卡啊、影相就冇嘅，係唔錯嘅。佢有房嘅原來前面有房嘅。咁可能嗰啲要10幾20個人先得㗎。我記得我睇 OpenRice 咧，佢啲即係坐出邊 outdoor 啲位係有好多花牌，又應該唔係呢層嚟，咁應該係應該係天台，係嘛？因為天台咧，我又有睇過 OpenRice 嗰啲食評咧，話上面有時如果你人多咧，可以 book 去成個上面天台咧搞 party 咁樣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嚟到佢嘅天台，佢天台個環境咧，咁我有打燈嘅喎。係啊，其實天台嘅環境都幾好喎。係啊，同埋開揚好多，係啦。Happy birthday 咁樣㗎嗰個。咦係喎！我哋影唔到太清楚，但係佢係 keep 住有個 Happy birthday。係喎，誒幾特別喎呢度。係啊。